今日屋企附近有活動喎，我哋步行過去睇下先。咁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呢個商場嘅地址啦，同埋佢嘅定位遠景嘅。今日我哋嚟參加呢個活動呢，叫做埋堆作樂手作生活節。咁佢9月12號到14號呢，就喺城市之丘呢度舉行嘅。入門口嘅第一間鋪已經逼滿晒人。每間店我都幫大家喺小紅書 fetch 過，大家可以喺小紅書嗰度搜翻嘅。我買啲袋。我哋再繼續睇下其他鋪頭賣乜先。見到有好多飾品啦，仲有呢間鋪係賣塔羅牌相關嘅產品嘅。呢間鋪頭賣嘅商品呢，係關於主創佢屋企養嗰4隻貓嘅插畫產品。因為人太多呢，所以我就冇買去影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小紅書嗰度都搜索到嘅。7號店呢，佢都係賣一啲關於小貓圖案嘅產品嘅。咁另外盤迪呢間店呢，呢個設計呢就好有個性，好有型嘅，大家可以去搜索一下。南方快車同阿麗啡廳呢都係同一個主創嘅。南方快車呢就負責今次現場 show 啦，阿麗啡廳呢就俾大家一路飲咖啡，一路聽音樂嘅。現場呢已經好多人喺度排坐等開 show 聽音樂啦。同日呢都有告五人樂隊喺呢度 live house 開 show 嘅。咁現場呢有一個固定嘅滑板場地嘅，好多小朋友呢平時都會喺度學習啦、訓練嘅。現場呢仲有個燒雞翼檔，聞到都好香，同埋好多人喺度排住隊等住買咯。精品雞翼，試過間黃菜企，好食到飛起啊！未試過呢個最靚雞翼，你可以過嚟試下。
樣嘛。呢邊樓梯上去呢，係另外一個餐飲區域，上面都有好多餐廳嘅。然後呢度呢，就有一間專門賣特價女裝服飾嘅店鋪啊，叫做 Weekend Hub。旁邊呢，仲有一間專門賣玩具模型嘅，叫做 Toy Star。入邊呢，已經見到有幾排扭蛋機。你不要，我餓了怎麼辦呢？裏邊長廊呢，好似好多地攤喎。睇下原來係賣 second hand 嘅產品嘅。咁都係賣一啲女裝嘅衫褲同埋手袋嘅。旁邊呢檔呢就賣毛公仔嘅，不過呢啲就好似唔似 second hand。再旁邊就係賣尼泊爾手工品嘅。呢個就賣啲手工梘啦。然後呢度呢，見到好多嘅二手數碼相機啊、DV cam 啊嗰啲咯。呢度呢，就賣嗰啲千禧年好興嗰啲明星卡。繼續呢，都係衫褲啊、手袋啊咁樣嘅。呢度呢，就見到好得意嘅茶具啦，同埋啲 CD 啊。另外呢邊呢，都係一個毛公仔啦，仲有一啲唱片嘅 CD 啦，二手嘅。呢個呢，應該似係呢個店家自己整嘅啲飾物啦，仲有手錶嘅。然之後仲有一個靚仔喺度賣唱片，跟住佢好型咁樣喺度彈吉他，好似彈琴。旁邊仲有啲 3D 打印嘅眼鏡嘅，跟住就二手嘅毛公仔啦。最入邊呢，有一檔4驅車嘅模型比賽喺度鬥快跑圈嘅。另外發現呢，圍牆上面呢都好多好有個性嘅塗鴉呢，都好靚嘅。呢邊仲有一個單車俱樂部，叫做 Friday Off Road 嘅，即係星期五返工去踩單車。呢邊咁多人圍埋一齊，原來大家都帶咗各自嘅毛孩出嚟交流、傾偈啦、影相嘅。呢
呢幾間店呢，主要都係賣啲設計師原創嘅飾品啦。咁我都幫大家搜索咗佢哋小紅書個名嘅，大家感興趣呢，可以直接登錄小紅書去搜索嘅。呢間店呢，就專門賣原創嘅一啲銅製品嘅，咁佢啲做工呢都好精細嘅，大家可以上小紅書嗰度睇睇。同埋 live 音樂 show 開始咗咯喎，我哋再睇下 DJ 點打啲嘅先。全部下雨件，我一嚿溫感動力可以買車。有咩問題打電話俾 Anti Drake。喂飛機，今晚出去練翻轉啦，下低未等，今晚幾點啊？呢間店呢，賣啲原創嘅筆記簿嘅，小紅書搜索呢個 ID 呢就可以揾到啦。然後佢每本筆記簿嘅封面呢，都會一個知名作家嘅名同埋佢嘅出生日期嘅。呢間呢都係賣啲原創特別嘅飾品嘅，小紅書都係可以搜到呢間店鋪出嚟嘅產品嘅。係佢哋嘅然後見到呢度賣 pancake 漢堡呢個比較少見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都冇去買嘅。雞蛋仔泡芙，仲有章燒。呢邊啲檔呢就係賣炸薯條嘅，比較特別呢，佢就係有好多真係未見過嘅醬呢俾你去揀嘅。呢間呢就燒腸仔店啦，咁佢都係有好多風味俾你揀嘅，陳皮肉腸真係未試過。另外旁邊呢就有呢個潮汕蠔仔樂。呢個蝦滑專門店呢，咁都比較特別，比較少見。港式雞蛋仔呢個就好常見啦。呢邊呢就係燒台式嘅腸仔，仲有嗰啲特大版嘅蟹柳啊。唔係唔去，而家唔允許，而家求其喺呢度就揾到幾多。咁呢間店呢就夠晒特別啦，係全場最特別嘅。個老闆呢着咗啲監獄嘅衫，好似坐監咁樣。咁其實呢，佢哋係賣一啲壓咗嘅蝦餅嘅。整個份，唔好意思，整個份俾你。
我哋最後咧就幫襯買咗個銅鑼燒嚟試下嘅。冇信號。没有信号，居然现在人太多了，信号不是很好。 OK， 買咗佢哋嘅招牌青提子口味嘅。未咬到啲餡嗱，自己咬開裏邊咧，原來真係好多青提，好 fresh 嘅。旁邊咧有一條叫做摩托大街，因為太多人咧，所以我哋就由摩托大街呢邊走啦。咁呢條街兩邊咧都係餐廳嚟嘅。最後咧，歡迎大家點 like、分享同埋關注我哋嘅頻道嘅，多謝大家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